各位觀眾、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曼城 Tommy。偷偷屈住 Aaron 啊，你估下我哋今日講咩題目啊？講車，講去邊度玩？定係講下日常嘅生活呢？大家唔使估下啦，一齊睇片就知道。Let's go！今日曼城 Tommy 滔滔不絕，帶各位觀眾聽眾去郊遊一下。咁啊，英國有好多英國嘅歷史古蹟啦，亦即係我哋所講嗰啲 English Heritage 啊，係英國嗰啲古蹟 Trust 去管理噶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帶大家嚟到呢一個以前一個好有錢嘅地主嘅大宅去觀賞一下啦。嗱，本身佢呢個係需要俾入場費嘅。去嗰個大宅觀賞呢，我記得好似官方網站唔知17、8磅一個人到啦。咁就不過近排呢，官方網站就俾咗一啲限時優惠啊。咁我又咁啱喺啲群組度睇到啦，咁啊撳咗落去，咁啊，所以今日係免費入場嘅。未觀賞大宅嘅室內裏邊嘅環境之前呢，首先我帶大家行下佢室外嘅花園先啦。哇！呢度真係大到啦，所以好難想象以前有錢人呢嗰種有錢程度係幾有錢啊！我而家帶大家一路行嗰啲呢，都係大宅外圍嗰啲花園啦。咁所以而家呢個 English Heritage 呢個保育嘅地方、古蹟嘅地方呢，其實佢都需要呢。嗱，當日我參觀嘅時候呢，我都見到好多義工嘅朋友喺度幫手種花啊、掘泥啊，或者做啲 maintenance 咁啦。嗱，咁呢個大宅咧，亦都有佢自己嗰啲嘅兒童樂園啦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嘅呢個景咧，就係嗰啲兒童樂園景啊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幻想到，哇！呢度有幾大咧？嗱，我真係唔識計啊。我諗目測咧，淨係我行呢一個成個地域嘅範圍咧，我諗真係有10個維園足球場咁大，10個啊，應該唔止添喎。佢總共嗰個 area 類似真係香港維多利亞公園整體咁大到咯，甚至有機會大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啦。呢度好多真係好多好靚嘅花草樹木種咗喺度。而今時今日亦都好有好多嘅義工啦、員工啦，去好悉心刻意咁去打理嘅。咁所以其實嚟呢度參觀咧，除咗可以睇古蹟之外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建築啊、古蹟啊，如果你中意花草樹木啊，或者係一啲園藝嘅技巧嘅話咧，呢一啲 English Heritage 嘅地點咧，都相信咧，好受大家嘅歡迎啦！以下嘅片段呢，就係大宅外圍嗰啲花圃啊！嗱，大家睇到五彩繽紛嘅花，我真係咁大個仔都未見過咁大個花園啊！同埋有埋啲鏟草，即係有埋啲機械咧喺度幫手輔助，所以大家可以幻想到咧，呢一個花園究竟有幾大啦，同埋一陣間我都會影到有啲義工啦喺度幫手種啲花落去啦，佢哋定時會掘翻啲舊嘅花出嚟，然之後再種一啲新嘅花落去，所以喺大家眼前嘅一啲花位啊、花圃咧，全部都係經過悉心嘅照顧同埋去堆砌㗎。喜歡賞花嘅你睇到呢度，係咪覺得好開心、好興奮呢？好想即場喺現場度觀賞一番呢？除咗花圃花位嘅 area 之外咧，嗱呢一度咧就係一啲叫做
平台樓閣啊，有少少山丘啊，然之後山丘嗰度大家又會見到前面有一條小橋喎，然之後兩個山坡咧又種滿咗野花，但係其實嗰啲又唔係野花嚟喎，係真係人工悉心栽種喺度。不過我全部講唔出咩名啊。跟住上邊呢個小山丘嘅頂部咧，就有個好靚嘅涼亭喺上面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，我都會帶大家上去行一行，睇一睇嗰個涼亭嘅建築嗰個古典嘅優美啊！當日我哋睇到有啲蜜蜂喺度採蜜啦。咁啊，曼城嘅代表昆蟲咧就係蜜蜂啦。咁同埋我都幾中意蜜蜂嘅，因為佢哋真係一啲益蟲啦，又可以採花蜜啦。穿過呢條小橋，然之後我見到呢啲紫色嘅花雖然我真係唔知佢叫咩名，但係啲色彩配搭咧，大家見到係咪好有呢個睇到呢個園藝嗰個管理人咧係好悉心打扮，將啲唔同顏色嘅花擺喺一啲適當嘅位置，堆砌到一幅好靚嘅圖畫俾大家睇到咧。我左手邊就係嗰堂梯啦，沿住堂梯行上去咧，就係嗰一個嘅涼亭仔啊！上到嚟涼亭仔之後，就喺呢個涼亭度用翻一個鳥瞰遠眺落去頭先嗰個平台樓閣嘅 area 度，大家睇落呢度呢，係咪好靚？好一個大自然加埋呢個園藝嘅藝術堆砌出嚟嘅一幅好美麗嘅圖畫啦！咁我而家喺面前咧有一頂好圓拱形嘅樹啊，佢哋都真係定時定候喺度，好似剪頭髮咁啊，幫啲樹木咧去cut嗰啲枝節啦。然之後咧，經過一條小巷啊，兩邊都砌滿咗，唔係砌滿嘅，係種滿咗一啲唔知咩樹，但係就好整齊。咁行過呢條小巷嘅時候咧，就有啲陰涼啦，即係可以，亦都係一個避暑，即係避暑嘅勝地啦。行完外圍嘅花園啊，平台樓閣嘅 area 咧，終於嚟到呢個大宅嘅門口啦。大家睇到呢個大宅，係咪覺得好宏偉呢？不過今集曼城 Tommy 滔滔不絕，暫時嚟到呢一個時間，我亦都會將呢一集分成兩集。首先參觀咗外圍，究竟大宅嘅裏面係有啲咩嘅佈置啊、家私啊、建築、油畫等等之類呢？好奇嘅你，記住等埋睇下我第二集幾時出現啦。咁下一集我就會講呢個大宅裏面嘅擺設、房間同埋一啲導賞㗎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幫我 share、like、subscribe and comment。下集曼城 Tommy，再會，拜拜。